我 follow up 到2024年，佢寫 belum siap lagi。Suddenly 佢出呢封信俾我，跟住派呢個 notice，你講對我哋呢一個所有嘅花園66個 lot 邊度係公平？咁你做一個政府，雪州咁大嘅地方，你都揾唔到一幅地俾我哋，呢個係根本上係冇邏輯嘅嘢嚟㗎嘛。我係 Mr. Hill，我公司名係 Dream Garden Design Lot 28A。OK， 我喺呢度做咗大約係17年。其實政府2022年佢揾到一幅地俾我哋喺呢個Kampung Bukit Changang近住板丁頂橋嗰邊嘅，佢都帶我哋去睇咗。and then 叫我哋去嗰度抽籤，去嗰度係 under PKPS 租俾我哋每個月應該係600溝係咩嘢？佢需要嘅係推好泥，咁樣割好嗰啲 lot 字叫我哋入嘛。所以 PKPS 就叫咗我哋去佢個 office 俾呢個 deposit 啦，跟住叫我哋抽籤啦，and then 嗰個圖都已經有咗俾我哋嘅呢個圖。呢個每一個 lot 割出嚟嘅圖，我哋等開成幾嗰陣時叫我哋2022年12月15號就可以出咗㗎呢個位，就係搬去Kampung Bukit Changang㗎。但係因為佢個地方冇做好，所以我哋冇搬。因為響2020年我哋同YB Siwalasa 同 YBIR23講嘅就係。呢個Kampung Bukit Changang嘅地，一日你冇做好俾我哋都唔需要搬。但係到今日佢都搞唔掂俾我哋，所以我哋 delay 到今日都冇搬。但係 suddenly 佢響 last year 2024佢出一封信 PKPS 就問我哋仲有冇興趣Kampung Bukit Changang。所以我哋講。如果你個 infra 好咗冇浸水地心幫我哋做好咗個路嗰啲心我哋咪搬咯，我哋接受嘛。因為呢個政府嘅意願就係叫我哋做 hub nursery 嘛。當其時咧，呢個雪州政府呢個 YBIR23仲叫我做一份 proposal 俾佢做 hub nursery， 我仲做一份 proposal 俾佢做 hub nursery，and then 到。佢呢份嘢佢攞咗，佢又派一 PKPS 又派一，我一直 follow up佢都唔答我。2024我都仲有問 YBIR23，佢講belum siap lagi。2月19號24年我問佢答我belum siap lagi。Suddenly我哋今年響過年華人新年過年之前佢有。post 一個 media 出嚟講，搬我哋俾我哋 Escadia 10,000蚊。咁我哋過開年就收到呢封信，叫我哋去攞個 Escadia 13號。所以我哋大多數人都冇攞啦，係有一部分嘅人有攞啦。所以我哋目的係愛一個地方繼續做生意嘛。你搬我哋，你都要 request 一個適合地點俾我哋做生意嘛。所以忽然間佢出呢封信，我哋接受唔接受係咪？佢都出一張 notice 就係叫我哋30日入邊搬喎。我哋點樣搬呢？30日入邊個 notice， 如果冇咧，佢就電得跟perobohan喎。所以我哋點樣咧？我哋要求。佢同我哋傾，佢又唔愛拉恩我哋喎。我哋 send 我哋有交信12號交信去 MB office 嗰度，跟住又俾一份 YBIR23，跟住本身啦，我有 send 呢個信俾 YBIR23，佢都唔會睇，唔會答我。你睇之前嘅我俾嘅 message 佢有睇噶嘛？喺呢一日嘅冇睇，到今日都冇睇。其實一直以嚟係咪？我哋都同意搬，因為我哋知道我做呢條路咗係冇得好改變咗嘅，冇得選擇咗嘅。政府亦都當日同意揾一幅地俾我哋做 hub nursery 嘅。到今日為止係咪？我哋 follow up 到2024年，你都睇到咯。belum siap lagi，我 follow up 到2024年，佢寫belum siap lagi。
薩頓呢，佢出呢封信俾我，跟住派呢個 notice，你講對我哋呢一個所有嘅花園66個 lot 邊度係公平？咁你做一個政府，雪州咁大嘅地方，你都揾唔到一幅地俾我哋，呢個係根本上係冇邏輯嘅嘢嚟㗎嘛。我哋係希望雪州政府可以延長呢個搬遷。第二就希望佢可以揾到一幅適合嘅地俾我哋。如果你講咁豐富啲陣間 not suitable，所以你雪州仲有大把地嘛，你唔係冇地嘛。我哋係唔反對政府嘅 project 無理巴蘭加蘭，但係我哋係要求政府可以俾一幅適合地點，我哋繼續做生意啫。我哋愛揾食，一家大細係靠呢個生意嚟生存嘅。好，我哋希望政府可以了解啊，同即係講我哋嘅處境啊，我哋真係希望有一個地方適合俾我哋繼續做生意落去。